成日都好多朋友講，有啲拳咧就叫做練功拳，例如功力拳啊、鐵線拳啊、太極拳啊。攻防技術咧，其實就唔係好重要嘅。咁如果叫得係拳咧，如果唔係我哋就唔會叫做拳嘅。如果嗰套拳係教你咩叫鐵線，其實係功嚟嘅。係。咁呢套應該係叫做鐵線功，唔係喎，師傅前面有個功字啊嘛，係咪增長功力咧？嗱，其實功力拳本身個功咧。李師傅啊，咁啊好多時咧，啲人都認為咧，啲拳咧可能係分一種叫做練功拳，一啲拳咧就攞嚟應用嘅，應敵嘅。咁有冇咁分嘅咧？即係我哋有時睇啲拳嘅名咧，係功力拳啊、鐵線拳啊，咁大家練完之後都覺得係練氣練力同埋增長功力用嘅。嗱，咁其實傳統我哋記得個拳嘅咧，就一定係同應用技擊有關嘅啊。咁如果唔係咧，我哋唔會叫拳嘅。係啊，我哋索性咧就直情叫做鐵砂掌功。係啊，鐵臂功啊，諸如此類啊。咁如果係鐵線拳咧，就應該叫鐵線功啦。係。唯一一樣嘢，而家大家都好多朋友都聽過，不過呢個近排咧就應該少人去提及一種功，叫做六通拳。係。呢種六通拳咧就係近代一位女士為咗強身健體而編嘅，就學咗一啲動作啊。健身操嚟嘅，嗰套咧就真係唔係拳啦。正如八段咁，我哋兩手托天理三招，條理脾胃就須單舉，左右開弓似射雕，咁呢啲咧就擺明係咩咧？強身健體嘅功法啦。係啲養生功。冇錯，但係養生咧就喺我哋練功夫嚟講咧，同時間都會練到嘅。嗱，咁啊話分兩頭啦。咁有一啲拳咧，就係要你喺嗰方面用功啊，即係譬如係佢係打嘅，佢係講應用嘅。譬如我哋形意拳有個八字功，八字功咧就係嗰8個字嘅功用嘅拳法，咁我哋簡稱叫做八字功。係啊，咁我呢度咧就即係舉個例啦嚇。咁呢個就係同真係應用噶啦啊。咁而一般我哋理解嘅功咧，就係講頭先你所講啦，練功力嘅，增長功力，針對性嘅，我要為咗發揮嗰種功夫嘅威力而練嘅功夫。譬如螳螂拳，咁我哋要練鐵砂掌。點解呢？因為螳螂拳好多時以一個密集嘅連環進攻，換勁嘅距離同埋時間都好短嘅。咁變咗你要喺嗰個掌勁嗰度呢，個威力要發揮得更強。咁所以針對性我哋要練嘅就譬如鐵砂掌啊，同埋點樣可以增強自己個內力啊、個內功啊，咁我哋會練羅漢功啊。咁所以拳法咧就係講緊應用應對嘅戰術上邊嘅嘢。咁我哋有句説話嘅，練功不練拳，猶如母太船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即係你係拳術，你係練拳術嘅武術家或者係拳術家，係練功夫嘅。就一定要留意一樣嘢啦，唔係淨係練功嘅。因為當你淨係去練功嘅時候咧，咁你出手就冇方向啦。我哋今日就以功力拳為例啊，好吧？好。你知唔知道功力拳個功字啊？如果你上網去 search 下咧，功力拳個功字多數係寫咩㗎？通常都係寫功夫嘅功咯，即係功字加個力字。咁其實功力拳個功字咧，就係三畫嗰個功。係。工作嘅工啊，工作個工，因為呢套功力拳咧就強調我哋要認識一樣嘢，就係工整嘅勁力，點樣發揮出工整嘅勁力。係呢個師傅話咁，工整嘅勁力練好，咪即係等於練功咯，即係純粹係練呢個內功啊，即係冇係咪技法裏面點體現到咧？嗱，技法裏邊咧，你頭先就係問咗一樣嘢，武學上邊。嗰啲動作啊，最主要我哋要識得分3大元素，係形、法、功。形就係個外形啦，即係你組成嗰個動作係個架係點樣嘅，個姿勢係點樣嘅咧？即係譬如好簡單啦，我握個拳頭點為之握得好，而發揮出一個拳嘅威力咧，咁佢先至點為之個握得好嘅拳。咁呢個形狀啊，法就係嗰個方法啦。
動作與動作之間運作嘅軌跡入邊係蘊含咗啲咩法則，就係方法啦。有啲咩技法喺裏邊啦。而功咧就係頭先我哋之前提到啦，個功力啦。係。咁而形咧喺呢三樣嚟講咧，對於我哋習武者嚟講係相當重要嘅。點解咧？形唔係就係話啊，你擺個姿勢出嚟好靚喎，得唔得㗎？實唔實際㗎？可以咁講，如果你認識功夫嘅話，你就知道擺得好嘅形同個實際應用嘅關係，絕對有關係嘅。即係個結構好唔好？如果你個結構唔好嘅話，即係你試想像下啦，如果個架佢個結構唔好嘅，你能唔能夠負重咧？歪歪斜斜咯，擺多兩下都已經冧落嚟。係啦，就係咁，所以我哋叫做練拳架，練拳架。係。你個架子係點樣？首先你擺好咗個架子先，你擺好咗個架子，你先至能夠再點樣擺啲細微嘅嘢落去。點樣可以再擺好佢咧？原來入邊仲有好多細節嘅嘢嘅喎。我哋有句拳言嘅，就係形不正，法不全啦。當你形唔正嘅時候，個法就唔存在㗎啦，係唔存在，唔係唔齊全啊，係唔存在。咁所以喺功力拳裏邊就係提醒我哋何謂工整嘅力，而工整嘅力即係話當你運作嘅時候，無論形法功呢三樣嘢咧，都要配合得好好，即係提醒警醒翻我哋習武者要留意呢件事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喺功力拳咧，我哋係喺精武體育會咧，以前定為一個必修嘅10套裏邊，一開始咧就除咗譚腿咧，就功力拳噶啦。咁所以功力拳喺我哋習技擊嘅嚟講咧，就係我哋嘅開山斧，即係話俾你聽，入邊蘊含咗好豐富嘅實戰技術，亦都係能夠幫到我哋咧，就係喺體育界啦，我哋叫做換骨仙丹。咁所以兩者咧都並兼得嘅。哇！即係練好呢套基礎拳，基本上形法功嘅基礎咧都掌握到㗎咯，師傅。冇錯啦，即係話你有個好嘅開始，同埋理解到入邊同我哋技擊上邊有咩關係。會體會到好多踢打摔拿嘅技術。即係咁啊，師傅，不如講下一套功力拳啊嘛。好啊，咁我哋首先就係點為之工整嘅力啊，好嘛？好啊。功力拳咧，坊間咧，我見到好多朋友咧解功力拳嘅時候咧，都會用摔跤呢個方向咧去嘗試解釋功力拳啲動作嘅。即係例如咧，開頭打嘅時候呢個摔跤動作，呢個都係，再落去都係，甚至到最後係將對方抱腿，然後摔低。有啲人會再用心啲，就係會唔會呢個動作就同摔跤有關啦？會唔會就做一個背摔？咁跟住咧就係。呢個通天炮，會唔會呢個動作穿檔咁樣掉你過去啦？